大家好啊！今次咧想做個新嘗試，就係聲音導航講翻嘅鋪文內容。咁當然亦都會加翻多少少注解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個新嘅形式。咁最近咧有一對香港人嘅 YouTuber 夫婦叫做 Brian 在日本住，佢哋兩公婆咧就辭咗本身份工嘅，咁就大概有半年到嘅積蓄啦。咁就以 Working Holiday 嘅簽證形式咧就移居咗喺日本。哇！我睇到我咧不知幾羨慕啊！咁我哋最近喺直播裏面咧就表示啊，自己積蓄咧就用到七七八八啦咁樣，咁咧嚟緊咧就會開放會員制，咁每個月由50蚊好似去到800蚊港紙不等嘅，咁就請觀眾繼續資助佢哋啦，等佢哋可以繼續留喺日本生活。咁呢一條片其實唔長嘅，你見到個畫面嗰度咧係1458嘅，即係15分鐘都唔夠，哇！但係已經足以引起全城熱議，可以話係轟動添嘅。咁點解會轟動咧？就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啦，但好多人就覺得，喂，你哋唔願意打工，就係希望單靠 YouTube 為生，喂，咁樣唔得㗎喎，不務正業喎咁。但係其實好多人都靠 YouTube 為生嘅，咁如果真係嘗試過做 YouTube 嘅朋友會知道咧，其實望落去係好簡單啫，講嘢啫嘛，邊個唔識啫，擘大口咪講到嘢咯咁。但係其實咧係真係個壓力啊，唔會少過一個全職嘅工作嘅。咁而有啲人咧就直情喺留言講就話吓，你食飯我埋單啊咁樣，加埋佢哋咧話創業啦吓，OK 唔想打工啊想創業，但個方向就唔係好明確，加埋亦都缺乏呢個長遠嘅規劃啦，就令到好多網民覺得喂，會唔會太天真啊咁樣，甚至咧就指責佢哋咧就好食懶飛，OK 好啦，咁我嘅睇法係咩咧？就係其實真正嘅問題咧，唔在於唔想打工。而係在於無法創造價值。嗱，呢啲批評咧唔係冇道理嘅，有嘅，絕對有嘅。但我認為真正嘅問題個核心喺邊度咧？就並唔係要觀眾養呢樣嘢啊，而係佢哋冇成功創造到價值。嗱，老老實實呢個世界好多嘅 YouTuber，二日嘅都有唔少，我就咁噏都噏到一紮出嚟嘅。例如老高啦，老高與小沫啦，而家佢哋已經喺日本去咗新加坡噶啦。Dogan 啦，係一個美國人，移居咗日本，日文講得好流利。佢 YouTube 有個 channel，佢亦都自己咧係有喺 Patreon 上面教日文嘅。石蘭啦，一個個外貌好似鬼仔，但係講一口流利嘅北京普通話嘅男仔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叫老鄭在日本等等啦。佢哋同樣都係好似係單靠做 YouTube 嘅。有啲咧就有開放 YouTube 會員制啦，有啲又有埋 Patreon 啦咁樣，佢哋同樣都係要付費觀看嘅，即係有免費，但係亦都有會員頻道係要俾錢嘅。但係點解冇人鬧佢哋咧？原因好簡單啫嘛，就係佢哋嘅內容係有價值，而啲觀眾係願意俾錢睇咯。咁而對於 Brian 在日本住咧，咁我嘅 comment 就係，唉，追夢好好，但係咧生活都係要繼續嘅。嗱，我就唔打算咧，好似其他啲 KOL 咁樣咧，對佢哋咧，哇，大肆批評啊咁樣，而係我用翻我自己熟悉嘅角度，即係講脈輪啦，OK，去着手講一講。嗱，我哋身體裏面啊有7個脈輪，佢哋各司其職嘅，包括管理我哋嘅身體嘅系統啦，我哋嘅心境、我哋嘅際遇等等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講嘅咧就係關於身體以外嘅，就係例如我哋講創造力，就係同生殖輪有關，而咧生活咧就同底輪有關嘅。但係如果你留意個位置就好得意啦，就係生殖輪個位置啱啱就喺底輪上邊，坐喺佢上邊嘅。呢個設計咧絕對唔係偶然嘅。當你連基本嘅生存溫飽都做唔到嘅時候，個能量根本唔會上升去到生殖輪去做創造、去創作，即係等於一棵樹啫嘛。如果個樹嘅根根本都唔穩固，咁個樹幹咪冇辦法成長，更加唔會生到果實出嚟啦。因為所有嘅能量都已經被消耗咗喺點樣維持生活上邊。當你底輪代表嘅基本生活，你都冇辦法解決嘅時候，仲談何創作咧？即係你諗下，飢寒交迫，餓到兩眼分花，你仲會唔會可以畫得出曠世神作咧？即係如果你睇翻中世紀文藝復興嘅時候，其實嗰紮畫家係好食好住嘅。嗰陣時係乜嘢？係盛世啊！
係啦，嗰陣時嘅 Tuscany 好有錢，有 Medici family 去 sponsor 呢一紮畫家去畫畫嘅，佢哋係生活無憂，跟住係慢慢畫。咁點解中國嘅盛世唐朝出咁多嘅即係出名偉大嘅詩人咧？同樣因為咯，就係嗰陣時係太平盛世，跟住大家又有財富，又有溫飽，又冇戰亂嘅時候。國力鼎盛，大家咪可以將個能量，唔使喺嗰個擔心三餐嘅時候，就可以上升到上面。即係簡單啲講，你飽暖先有得私淫慾噶嘛，係好啦。然而咧，就 Brian 同埋 Luna 即係兩公婆啦，佢似乎唔係好想面對現實嘅問題，而係直接揾一個理由咧，就說服觀眾支持我哋啦咁樣。咁呢個本質上邊咧，係一個好錯嘅能量運作嚟嘅。嗱，喺脈輪角度嚟講啊，因為唔同嘅脈輪分別掌握唔同嘅內在運作，但係今日咧，請大家淨係記住3個啫。底輪就喺最低，喺我哋咧，即係呢個會陰嗰個位置度啦。佢同我哋嘅生活生存有關嘅。佢上邊少少咧，就去到我哋嘅下丹田啦，即係肚臍對落嗰度啦，就係創造同埋價值。OK，咁你創造咩咧？創造生命都得噶，生個 BB 咯，係嘛？亦都可以創造一啲有價值嘅嘢，係啦，創造財富咯，係嘛？好啦，第3個咧就係心輪啦，心輪咧就係感受、愛、情感等等，係冇？好啦，記住呢3個得噶啦喎，今日。咁 Brian 同 Luna 嘅問題在於咧，佢哋再係成年人，係直接跳過底輪，或者係咩啊？即係自己生活自己顧啊，呢個責任。企圖利用心輪係講咩？感受賣慘去打動大家，希望大家俾錢去支持佢哋。咁用故仔、用情感令人感動，繼而希望觀眾主動支持。但佢哋完全忽略咗啦最基本嘅價值交換嘅原則。咁所以觀眾咪難免會反感咯。佢覺得哇，點啊？而家情緒勒索啊咁樣，即係。你想人哋基於同情或者支持夢想嘅角度咧，去提供金錢資助咧，係令到人哋唔單止唔想支持你，仲會好反感，所以咪引嚟大量嘅批評咯。咁 Brian 同 Luna 嘅事件啦，係令到我哋睇到好殘酷嘅現實嘅。自由嘅代價係自律同埋價值嘅創造。如果你冇足夠嘅能力，令到市場願意埋單。例如邊個？例如 Steve Jobs 喺佢之前都已經有手提電話噶啦，但係佢整咗一個手提電話出嚟，係大家都會爭崩頭，肯俾高價去買嘅。明明佢夠電又唔襟，係咪？每年又要換，每次有新款，係啦，你又會覺得你嚿電應該好似點解又即刻殘咗啲咁樣嘅咧？咁係啦，唔夠以前嗰啲好用嘅。如果你講電 wise。但係點解大家都會去買咧？點解佢會取代咗以前譬如 Sony Ericsson 啊等等嗰啲咧？咁樣係因為呢個電話佢出現咗一個功能係以前啲電話冇嘅，就係個人化啊嘛。你會發覺你部 iPhone 同我部 iPhone 裏面啲 Apps 個界面全部都唔同，因為每個人都的而且確唔同，冇理由大家要去適應部電話嘅界面，咁啊梗係部電話適應我噶啦。咁 Steve Jobs 咪就睇到呢一點，佢創造咗呢個產品出嚟，咁大家就好願意俾哇都個幾貴嘅價錢去買呢部電話咯。另外 Elon Musk 啦，唔理你中唔中意佢都好啦，講緊嘅就係佢係一個大家都係用緊入油嘅車嘅世代，佢創造咗一個電動車出嚟，而佢裏面有好多功能係好新，大家覺得係好用嘅。咁繼而成就咗佢成為咗世界首富。我當然知道佢仲有其他嘅事業啦，但係我想講嘅 point 就係佢哋唔係透過賣慘 ，Elon Musk 唔係 ，Steve Jobs 唔係 ，even Bill Gates 都唔係嘅。Bill Gates 佢透過嘅就係你哋以前大家都用打字機打字，好唔方便喎。咁不如你哋每個人都可以喺自己個電腦上面打到嘢，整到表，咁咪方便好多咯，咁樣。提高咗大家嘅工作效率，咁所以你見到呢3個人累積嘅巨額財富，都係來自於佢哋創造到嘅價值出嚟。
咁所以 Brian 同 Luna 呢件事就係、第一，自由係有代價嘅，個代價就係頭先所講嘅自律同埋價值創造。如果你冇創造到足夠嘅價值，令到個市場願意埋單，咁你只好亦都只能夠咧就硬住頭皮，咬緊牙關，俾心機做嘢咯。因為你單靠人哋嘅憐憫之心去施捨，呢種模式係冇可能長久嘅。當然，我唔係話每個人都一定要去打工，不過係無論你選擇乜嘢嘅生活方式都好，你都應該要確保自己有能力為呢一個世界提供價值，並透過呢個價值交換嚟換取財富同埋自由。所以大家好想揾多啲錢嘅話，其實我哋都着重就係話點樣提升我哋嘅生產嘅價值，而唔係做多啲時間啦，我哋勤力啲啦，唔辛苦點得世間財。咁含住金鎖匙出世嗰啲咧，係咪？佢哋唔辛苦嘅喎，真係，佢哋即係投胎投啱咗嘅啫喎，即係呢個撇開佛家所講嘅福報啦。咁即係我哋其實要着重嘅就係你提供嘅價值咯。所以其實呢兩位即係 Brian 同 Luna，與其係叫大家課金支持佢哋留喺日本，你不如俾心機創作更好嘅片、更好嘅內容，咁大家咪會願意俾錢睇咯。咁呢一場風足波對佢哋嚟講咧，即係搞到咁大啦，都真係一個好沉痛嘅教訓嚟㗎啦。但係如果佢哋能夠話從中學習到咧，返去最基本、最基本即係底層嘅層面，就係你鞏固咗自己嘅生存基礎先，再從中孕育一個創造力出嚟。你冇可能餓到頭暈嘅時候，你仲會創造到嘢嘅，唔會啊。咁所以你如果能夠返基本，做一個成年人顧好自己嘅生活，你再慢慢創作，哪怕你打份 part time，每日返4個鐘頭，你有足夠嘅時間俾你去拍片，咁你起碼唔憂柴唔憂米，交到租食到飯，你咪再諗點樣拍好嘅片咯。你有好嘅片，大家都會願意睇，對多人睇咗 YouTube 俾你嘅分成會多咗。你又累積到足夠嘅人睇嘅時候，你甚至自己再開會員頻道都唔係問題。佢將來有機會仲可以逆轉個局勢嘅。所以當我哋談論創造力嘅時候，我哋要記得，就係真正嘅創造力係來自於穩固嘅根基，要穩定咁樣紮好根，你先能夠源源不絕嘅創造力同埋價值輸出。咁所以越有錢嘅人就越容易生錢，越容易揾錢，咪就係呢個道理咯。嗱，希望今日呢個形式大家會鍾意啦。有啲咩想聽嘅留言話我聽。拜拜。